皇上能夠爭爭氣氣，千祈唔好辜負我啲白色如來神掌就得啦。仲有啊，如來神掌只係向前，並冇退後，你要謹記。義父，你嘅教訓，我衰咗3年，我等一個機會，爭翻口氣，唔係要證明話俾人聽我威，只係想話俾人聽我唔見咗嘅嘢，我想自己攞翻。玩又唔玩得，講又唔講得，明知係癲狗就亂吠啊嘛，咁都忍唔到，你點捱落去啊？唉，哇，咩理真㗎？監房做嘢，童子軍吊彈床得㗎啦。童子軍英文點讀啊？點讀啊 ？Scout 啊！咪 Scout 蛋蛋咯！我14歲，我14歲攞安家費，我威過好多人啦，咁咪點啫？而家咪又咁樣，你巴閉，你都叫做威過啊？吓，我點啊？我點啊？冇人睇得起我，你開心咩你？我樣樣俾人睇小，佢哋仲話我係你褲浪底入邊一條狗咋？你知唔知啊？我烏蠅寧願做一日英雄，都唔想做一世烏蠅啊 ！Any question? No, sir。你好有信心會贏咩？係。有信心未必一定會贏嘅。但係冇信心一定會輸。其實我同你冇拉冇楞，真係冇乜好傾嘅啫。你丐幫提資幾千萬，你一日唔解散，叫我點安心啊？丐幫有幾多乞衣唔係由我決定，係由你決定。我？如果你真係英明神武，令到國泰民安，搵鬼得人做乞衣咩？有道理，有道理，執生啊！不過咁啊，你俾翻啲面我好啊，等我好落台。你點啊，爹？你冇嘢啊嘛？佢哋救翻你出嚟啦！哎呀，好啦，都係我冇用，丟晒你假嘅啫。唔係嘅，你唔夠人哋奸啫嘛。嗱，你知道嘛？貪官要奸，清官更加要奸。如果唔係，點頂得住啲奸人呢？仔啊，仔你上京告御狀啦！就快到97啦。香港人就好興投票，我個人就好民主嘅。如果大家心目中有人選嘅話，我願意退位讓賢。你放翻低隻手，B仔，你仲惡過共產黨。我勸過你腳踏實地噶啦，呢度有份洗廁所嘅咪做住先咯，唔好發夢啦。做人如果冇夢想，同條鹹魚有咩分別啊？鞋都冇得對，咪鹹魚一條咯。我咩人講理想啊？咁啊唔係啊！我心中嗰一團火係唔會熄噶。我哋冇好好地睇住分數。三叔，算啦，阿爸成日都話噶啦，出嚟行遲早要還嘅。你依家先至有事，賺咗噶啦。啊？錢解決到嘅就冇問題啦。係嗱，有乜需要啊？call我。仲有邊隻啊？係啊，637喎。睇啱位先入佢，啊！記住自己今次為咩行上台。仲有，你行得上台，唔好怯啊！怯，你就輸咗成世。未學行先學走，從來唔係問題。不過要問下自己係咪天才先。如果唔係嘅，就一步一步嚟。順一，放手啊！阿達，放手啊！
要贏一切贏，要輸一切輸。